即係個重點就係話咧，攞翻自己嘅自主權，攞翻自己嘅心控制翻自己嘅心，唔好俾個習性，唔好俾個條件制約，唔好俾個自動導航帶住我哋嘅心走，帶住我哋心去生活，就好似發緊夢一樣，無覺知的生活。嗱，咁我哋唔好咁樣，明唔明啊？我哋盡量知道我哋自己做緊啲咩嘢，我哋盡量係一個醒覺，係一個覺醒嘅一個狀態。醒話俾自己聽，我要醒唔好 unconscious， 唔好發緊夢的去生活。我哋醒覺的去生活。醒話俾自己聽，我要醒，我要醒即係咩？我行緊路，我知道行緊路。食緊飯，我知道食緊飯，咁咪醒咯。喂，好似我諗嘢，知道自己諗嘢咯。係啦，叻啦。我打妄想，但我知道我打緊妄想。你一知道打緊妄想，個妄想就 stop 㗎啦。OK， 即刻 stop。你有個情緒生起，你一知道一有覺知嘅情緒生起，個情緒就會 stop， 明唔明啊？咁樣嘅喎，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喺一個覺知嘅狀態咧，就好少妄念。好少情緒，你就喺一個好清靜嘅狀態，好似澳洲師兄咁樣。係啊，係。咁喂，平時我哋要做啲功夫嘅喎，我啱啱喺 Sydney 翻嚟啫喎，禮拜一先翻嚟啫喎。哇，OK，好啊。嗱，咁我去就見到佢好多次，見到澳洲師兄好多次。咁最後嗰日咧，我同佢食晚飯咧。咁我就遲咗，我就打個電話俾佢，我要遲20分鐘先到啊！佢喺個酒樓度等我喎，咁我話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咗翻屋企，要遲20分鐘先到。咁話唔緊要，你慢慢嚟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兩夫婦去到酒樓見到佢喺度，咦？佢同我哋講，多謝你。呢20分鐘，我眼定定望牆啊，我面緊逼。嗱，咁就提醒我一句説話，提醒我添，唔好嘥任何時間。有任何時間，唔該你眼定定望牆，唔該你心在當下的望牆，唔該你將個心擺翻喺自己度。明唔明啊？嗱，佢20分鐘等我，佢都唔會嘥，佢都喺度望。冇嘢話，佢做得非常之精進喎。所以佢成日都心在當下，成日笑眯眯，成日係一個喜悅嘅狀態。點解啊？心在當下就喜悅自然嚟，唔使做其他嘢㗎啦。心在。個人係咪你覺得有呢個狀況之下，個人係咪平靜同埋唔會hurry？冇錯啦，唔會係心急㗎啦。冇錯啦，心在當下，一切正面嘅能量都喺晒度。我哋已經有晒所有正面嘅 quality 我哋個人好平靜，好開心，好安寧好有慈悲心，好想幫助人。明唔明啊？我哋有晒啲嘢，不過心不在當下，即係冇晒。心不在當下，即係冇晒呢啲咁好嘅嘢。咁佢有啊嘛，佢成日都心在當下啊嘛。佢20分鐘等我，佢都要面壁，佢都要眼定定，佢都唔好嘥時間。所以佢成日都心在當下，佢咪成日都咁開心咯，成日笑眯眯啦。咁呢啲人冇人俾佢，佢自己攞翻嚟嘅啫。自己努力先做得到翻嚟，唔好諗咁多嘢，唔好講咁多理論，唔好嗰啲幫唔到你嘅，嗰啲越搞越麻煩。一有時間心在當下，一有時間眼定定望牆，我你眼定定望任何嘢都得，總之眼定定，明唔明啊？咁你眼定定望牆，眼定定望喺邊度？將個心帶翻你當下。嗰陣時你先自己做翻自己嘅主人啊！好嘛？嗱，咁呢啲嘢真係要去實修，真係要日常生活中去做。嗱，但我想問你先，唔係一定係長嘅，譬如喺我面前有個杯，我望住個杯得唔得咧？得啊，得㗎啦。總之要眼定定，將個心擺喺個當下。你望住隻杯，你個心咪在個當下咧，當下咪隻杯咯。
當下即係這裏現在，最緊要現在，你嘅心喺現在，現在 now here 咪隻杯啦 ，here and now，OK 你嘅心喺個杯，即係喺 here，你嘅心 always now 個心喺 now 有咩好處？點解要 now 啊？因為大部分人嗰個心都喺過去，都喺將來，就好少喺個 now 嗰度。如果你嘅心喺過去，咪勾翻過去啲經驗，勾翻過去啲唔開心，勾翻過去啲痛苦出嚟啦。如果你嘅心喺將來，你咪恐懼將來會發生啲咩嘢？聽日會發生咩嘢？唔知喎，聽日唔知有咩嘢會發生喎。你要擔心、恐懼、憂慮個將來，所以千祈唔好諗過去，千祈唔好諗將來。OK， 個心一定要保持喺 now。個心成日喺現在有咩嘢啫？現在咪前邊個杯咯，係嘛？現在前面個杯，你就唔會諗翻過去、琴日、前日、舊年、前年，你唔會諗翻過去。過去已經不存在啦，你諗翻不存在嘅嘢啫嘛，你勾翻起你嘅念頭出嚟，勾翻起你嘅記憶出嚟啫嘛，根本嗰啲嘢不存在嘅嘢唔好諗佢啦。OK 你個心擺翻喺 now， 而家要做啲咩嘢你就去處理佢。OK， 你個心又唔好擺喺將來，因為將來你唔知㗎，你作個將來出嚟，你 project 個將來出嚟，你估個將來出嚟。就製造好多擔心，製造好多憂慮，製造好多期望喺個所謂將來。唔好諗咁多將來，唔好諗過去。嗱咁樣你就會安安樂樂的過生活，就會好似澳洲師兄快快樂樂，冇嘢擔心嘅，冇嘢影響到佢嘅。咁樣咁個個都希望咁啦。係啊。咁就主要就再講嗰一樣嘢。就個心成日都擺喺 now 個心一諗咗過去，即刻翻嚟，即刻知道自己諗緊過去，就唔好再諗啦，擺翻你當下，擺翻你現在。當你嘅心諗聽日、諗將來、擔心某一啲嘢，唔好諗，千祈唔好擔心將來，千祈唔好諗將來，將個心擺翻喺當下。咁樣呢。你要有覺知先得喎，即係你要有覺知，睇到個心走咗去過去，即刻拉翻佢喺當下。個心走咗去將來，拉翻佢喺當下。Always now，咁你就快樂過神仙。神仙都唔夠你快樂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保持心在當下，保持心在現在。過去唔存在嘅，將來未嚟到，淨係得個當下啫嘛。根本個事實上就係要淨係得個當下。但係我哋要訓練啊嘛，我哋要訓練個心。一般人99.99%嘅人個心都喺過去喺將來，所以啲人咪痛苦咯。點解一般人咁痛苦？一諗咗啲唔存在嘅嘢就係過去，諗咗啲唔存在嘅嘢就係將來。咁你咪成世都咁痛苦咯。而家唔係，淨係學一樣嘢啫，保持心在當下，保持心在這裏，現在 now，咁你就冇嘢擔心㗎啦。現在有啲咩嘢擔心啫？現在有嘢咪處理嗰樣嘢咯，係嘛？你係諗將來諗過去先至製造好多痛苦，製造好多擔心，製造好多恐懼俾你啫嘛。喂，但係阿譚老師，如果行路嘅時候，咁嗰條街咧肯定好多 distraction 聲音又車又人又成咁我哋點樣可以行緊路嘅時候可以心在當下咧？呢個就係要訓練啦。你俾啲聲音，俾啲人拉走咗你嘅心，即係話你嘅心個力量好弱，個心在當下力量唔夠強。OK， 如果你嘅心在當下力量夠強嘅話咧，理得佢隔離有咩人有咩聲音啫？你淨係個心喺當下就行路啦，明唔明啊？咁你行路不受其他嘅嘢影響，所以要訓練。一有時間好似澳洲師兄咁，唔該你望牆，唔該你面壁，明唔明啊？每日1個鐘、2個鐘、3個鐘嘅佢做，
你如果你做10分鐘嗰啲，你根本個心在當下就冇力量。佢而家又唔係，個心成日都喺當下。即係我哋嚟咗太短，好似啲水煲極都唔滾。冇錯啦，講得啱晒，係啦，啱晒。好嘛？好啊。咁錄音我都有錄咗10分鐘多啲。譚師兄講得好清楚，好清楚，多謝先啦。希望你同阿 Annie 咧多啲時間眼定定望長，真係要擺時間眼定定望長嘅。就唔好唔好嘥太多時間呢個理論咧咩嘢，因為眼定定望長根本幫緊你嘅心，你自己加強緊你嘅心嘅力量，喺當下嘅力量，明唔明啊？咁咪多最緊要答應我多啲眼定定望長，多啲收集啊！係啦，多謝，好嘛？24小時都要做咯，發夢都要做啊！發夢都可以做嘅。瞓着都可以，心在當下啲快都瞓覺。譚星啊，係譚老師。唔緊要，譚星一樣。嗰陣時候咧，你話眼定定咁樣咧，其實都會有雜念嘅，都會有嘅。係。咁但係就係問題就係睇你嗰個你睇下你係啦，睇下你心在當，心在當下個。你啦，咁樣你又翻去自己嗰個。呼吸再眼定定咁樣樣，其實咁樣都好冇乜分別。而家唔使呼吸噶啦，純粹眼定定望住一樣嘢。純粹眼定定唔使你又呼吸又成，點有咁多咩？一係你做呼吸都得噶，呼吸都 OK。我都唔理啦。擺個牆度啦。係啦，你望住埲牆啫嘛，而家叫你望10分鐘，半個鐘、1個鐘，你慢慢加強佢。明唔明啊？嗱，佢等我20分鐘，佢都望住個夢牆，佢望住夢牆，做咩嘥咗啲時間啫？做咩四圍碌啫？四圍望啫，係嘛？你唔好成日將啲時間擺晒喺個手機嗰度。係啊，最麻煩就係資訊太多啊！你唔好中毒咯。係嘛？手機毒啊！你手機嗱 OK， 我而家俾半個鐘頭睇手機，咁咪 stop 啦。咁其他時間眼定定望長，俾多啲時間眼定定望長。或者係 irresistibly 要做呢樣嘢。係啊，好嘛？咁我哋下次再傾。嗱，希望你做多啲眼定定望長。係啦，繼續加強心在當下個力量，你個人就睇到變化嘅，個人已經爭好遠。好冇？輕鬆咗好多。係啦，輕鬆咗，快樂咗，慈悲咗。對人哋好咗，冇嘢關心咗啦。係啦，關心咗，好唔好？嗱，今日講完啦，咁而家講你自己啲得唔得？